大家好啊，我係 Tiffany， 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湯水就係黑靈芝藍棗黨參湯。先睇睇今日嘅材料，材料有黑靈芝，咁呢啲黑靈芝呢，一般嘅藥材鋪呢都有得賣噶啦，咁價錢都唔係好貴嘅啫。咁有黨參啦，有藍棗啦，有杞子，有去咗皮嘅雞，仲有瘦肉。而我今日想同大家介紹嘅材料呢，就係黑靈芝啦。咁黑靈芝又叫做中國靈芝，係一種非常珍貴嘅藥材，亦都係真菌嘅一種。黑靈芝主要功效具有補腎、潤肺通氣、增強免疫力同埋改善面色嘅。黑靈芝含有多種有機活性營養物質，例如有機酸、樹脂、脂肪酸等等物質。所以對我哋身體嘅各個器官以及全身系統都有好好嘅預防以及改善嘅作用，從而達到強身健體嘅作用啊！黑靈芝嘅營養物質亦能夠改善各種疾病，例如高血壓、糖尿病、心腦血管、肺炎等等嘅問題。黑靈芝對皮膚同樣都有一定嘅功效嘅，尤其係青春期、更年期之後產生嘅青春痘同埋色斑，有祛斑美容嘅效果，同時亦都有延緩皮膚衰老、保持青春活力嘅作用。黑靈芝嘅潤肺功效呢係一等一嘅好，好多哮喘嘅病人呢服用之後呢都會好返嘅。另外呢，有好多女性呢生完 BB 之後呢身體呢都好虛弱嘅，咁食咗黑靈芝呢就可以起到補血氣嘅作用，咁喺短期內呢就可以恢復原有嘅氣色，同埋皮膚呢都會變得光滑細膩嘅。咁我哋而家再睇埋材料嘅份量先啦。咁我以上呢個呢，就係3至4人嘅份量嚟嘅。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就教大家整呢個湯啦。首先就將啲黑靈芝、藍棗、杞子、仲有黨參一齊洗乾淨，咁洗乾淨之後呢，就可以擺埋一邊備用。咁黨參煲湯呢，最好呢就剪開去細條啲啦，咁煲湯呢就會出味啲嘅。咁我呢隻呢，就係已經去咗皮嘅雞殼啦，咁一般嘅新鮮雞檔呢，都有得賣噶啦，咁價錢呢，都唔會好貴嘅啫。咁而家呢，我先洗乾淨啦，一陣間呢就會出水嘅。
咁瘦肉呢，都係一樣啦，洗乾淨一陣間呢就會出水嘅。咁呢個雞殼呢，同埋瘦肉呢，凍水落出水啦。雞殼同埋瘦肉出完水之後呢，就用清水去沖返乾淨佢，然後備用。如果所有材料都準備好嘅話呢，就可以將全部材料擺落個湯煲裏面，然後就加入清水，最後就冚蓋煲佢2個鐘。咁因為呢，我呢個係電子湯煲啊，如果大家用明火去煲湯嘅話呢，就記得先用大火煲佢10分鐘，然後再轉小火煲佢2個鐘就 OK 㗎啦。今日我分享呢個黑靈芝藍棗黨參湯呢，就已經煲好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條片嘅話呢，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個 channel 啦。咁下星期再同大家再見，拜拜。